好，咁就講下2022年6月嘅 Unit 1嘅第二題嚇。咁佢話有個波咧就喺個 Vigorous Liquid 嗰度跌落去啦。咁其實大家都知啦，咁其實 mg 咧就應該等於 upflux 加個 jet force 嘅，因為咧條題目就話俾你聽咧，佢係 accelerate downward，即係向下加速緊嘅。咁如果向下加速緊嘅時候咧，咁即係話個 velocity 增加緊啦。velocity 增加緊嘅時候咧，咁即係話咧。即係話咧，其實佢個 jet force 咧都會增加緊啦。OK 得唔得？咁所以咧 jet force 係會 increase 嘅。好啦，咁另外咧就係嗰個 upflux 啦。因為 upflux 嘅時候就係講緊咧係咩咧？就係將個 density of liquid 啦，就乘翻個 G 啦，再乘翻個 volume of sphere 嘅。咁所以咧喺呢個情況之下咧係 keep constant 嘅。係啦，因為咧其實個 upflux 咧就係等於個 weight of water displaced 啊嘛，即係咁今次咧其實個波排走咗幾多水咧，就係排走咗個 sphere 嘅 volume 咁多水啦，然之後咧就乘翻 liquid 嘅 density 啦，再乘翻個 G，咁就係個 upflux 啦。咁所以咧因為佢嗰個 density of liquid 係 constant 啦，跟住咧佢個 volume of sphere 就 constant 啦，咁所以咧個upflux 咧都會係 constant 嘅，得唔得？OK，咁所以答案就會 boy 啦。